馬不停蹄啊！好運1月1之後呢，咁啊又到4號呢，又跑馬，咁啊所以呢，知勝達陣都唔係隔咗好耐呢，就同大家再傾下馬咁樣啦。咁啊呢一集就2026嘅第一集啦，咁啊已經呢係可以即刻有呢個威水噶啦啊！真係呢，一入到2026年呢，個勢頭唔錯啊，開到個好齋啊！咁啊〜俾大家睇翻上一期個貼士啦嚇，咁啊就好運1月1嘅第10場啦，咁我就4隻都搞掂晒㗎啦嚇，咁啊佢好勁，就的確咧係可以對一對攻嘅笑起起嘅，咁啊之後搭埋嘉應奇兵韋金主一早賺咗喺前面咧，咁啊包條 Q，咁啊4隻都搞 OK 啦嚇，咁啊叫做開到個好頭啦嚇，咁啊希望大家都繼續支持下小弟啦，一齊睇下片咁樣啦，睇下條片啦，咁啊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咁樣啦。好啦，咁就講翻今次嘅賽事啦。咁啊跑11場啊，咁啊8草3嚟嘅。咁啊睇咗即係12月30號嘅馬會嘅公佈咧，咁啊又有去翻土啊，同埋鋪咗松皮屑喎嚇。咁啊睇下個內碟情況會係點啦。如果真係賣變唔好咧，咁我呢幾隻我諗都係即係喺一組入邊咧幾有份量嘅馬，始終都係翻個泥地嗰個能力先啦。不過首選咧，就應該都幾即係有啲賠率嘅，咁啊亦都未跑過泥地啦，撞一撞佢啦，咁啊呢隻12號嘅起舞飛飛啦，咁啊就跑咗5次嘅啫，都未上過名嘅。上一次咧232喺跑馬地度咧。咁啊，雖然就話走咗個3碟啦，但係翻到嚟咧，佢都仲頂得住嗰啲馬鳳凰啊，過都係渡月橋咧，好似有少少進步嘅感覺咯。咁啊，最近啦，咁就文家良都俾佢翻上去再翻上從化，即係第一次翻上從化操練啦。咁啊，就賽前都幾積極嘅，跳咗霍登山跑道，跟住前面再做咗2課26秒咧。其實不過睇佢真正最有改變咧，都係12月18號嗰一課集。咁啊，當時咧就喺個內檔度啦，同嗰啲五彭志嗰啲精明選擇同有運嗰啲有啲出賽經驗嘅馬一齊試之下咧，佢個效果又唔錯喎嚇，咁啊就貼住沿路貼住條欄嘅，不過嗰個安上人咧就嗰啲疆口就唔係咁，即係疆城唔係咁靚仔啦，有啲即係鬥啦，咁啊但係入到直路一鬆俾佢走咗出嚟先咧。咁啊，有一擠落去啦，哇！隻馬都過步啊，都幾輕鬆啊，咁啊彈甩咗後面嗰啲舊馬，可以即係拋離晒咁樣去贏呢一課集嘅，好似係有啲進步啊，同埋佢都幾適應呢個泥地嗰個跑道咁樣咯。咁啊跌咗少少磅啦，呢個輕輕有啲瑕疵，不過佢真係冇跑過泥地喎嚇。咁啊亦都係啱啱可能先入局嘅馬啦，同貨係 OK 㗎，黃腳立就係贏泥地1650㗎，所以咧都有得估嘅。咁啊同埋同馬房有隻明明有隻良區好友都可以出嘅喎，同主嘅喎，點解會拱即係起舞飛飛出嚟搏咧嚇？咁啊呢個位咧有少少我覺得可以諗一諗嘅，咁啊亦都會有賠率啦。咁啊所以撞一撞佢啦，有輕磅。咁如果你話嗰個真係嗰個鋪咗物料嗰度令到內碟嗰個前置優勢唔係咁大咧，咁如果佢喺外碟叫做走咗出嚟先咧，又唔係即係喺走嗰啲即係中檔嘅位置咧，佢可能有啲驚喜㗎，咁啊所以搏一搏12號嘅起舞飛飛啦。咁啊，次選啦就揀翻隻都係泥地 OK 咁都今季都未甩過 pace 啦，10號嘅金多喜啦，上次都終於贏馬啦，咁啊但係咧賽事水準就唔係好高嘅啫，274場次咁啊佢就有嗰日咧就賺咗啲內碟前置優勢啊，先慳後而出啦，咁都循例睇一睇啦，咁啊要過呢隻嘅嘉應勇士應該都唔係好難嘅啫，佢咁輕磅，咁啊同埋嗰日紀仁安嗰個發揮真係妙到毫巔，不過後面嗰隻活力拍檔咧一而再蝕咗形勢之下咧都追得好嘅，咁啊所以隻金多喜都雖然賺還賺但係都OK 過得去嘅頭馬啦，希望都尊重佢啦。咁啊隔咗3個禮拜嘅啫，五彭志啲馬慣例都係跑得密㗎啦，跳翻2課咁就 OK 啦。2個禮拜sorry 係2個禮拜，跟住跳翻2課咧，跳26秒咁就 OK 啦。今次執咗個12檔，少少蝕底啦，咁但係就係話佢都泥地始終都未甩過 pace 咧，同埋最近贏開咧，點都要擺翻佢落去嘅，咁班數唔係好高嘅馬，咁但係咧都叫泥地有個底先啦，咁次選就金多喜啦。
咁啊跟住揀啲重磅少少㗎啦。3號凝聚美麗啦，前一次個泥地係差少少，不過嗰晚10月30號咧，佢又走咗個三碟啊，同埋咧就又即係叫做擺咗喺前面走啊，嗰晚就幾唔着數嘅，咁啊結果翻到嚟跑得曳啲啦。但係上一次咧，終於即係叫做喺呢個國際騎師錦標賽嗰晚嘅第一關嘅賽事咧，哇！佢嗰個發揮真係都妙到豪癲㗎啦，但係就係輸俾品德寶寶多咗個布宜諾啊！講翻潘頓啦，真係嚇咁一早就咬住個第3位㗎啦。嗰隻凌風傲雪同埋精算逸然咧，大到佢真係靚一靚㗎啦個位，咁啊擠咗出嚟先嘅，咁啊佢都頂得住晒你嗰啲咩超強60啊，添開心㗎嘛，唉就係擋唔住隻品德寶寶，人哋布宜諾嗰啲韁繩同埋嗰個發揮嗰段 dash 係好過你潘頓少少，咁啊贏咗呢一度啦，同埋即係個受讓榜啦，咁啊但係凝聚美麗都跑到好啱嘅，都掟開晒後面啲馬嘅，兩隻係即係叫做少少拋甩咗群區。咁啊，今次賽前咧就2個半禮拜4課啦，咁啊3個禮拜4課啦，咁就都臨尾又拍下嗰隻嘉應感恩啊，都準備積極嘅，俾多次機會佢啦。始終嗰一次個泥地係唔咁利擺喺前面走嘅，同埋今次即係唞一唞完之後升咗19磅，哇！咁啊狀態有餘未盡啦嚇，即係叫做即係仲係喺個比較勇鋭啲嘅狀態咯。執咗2檔潘頓仲肯跑多次，我都俾佢信心，即係俾多一次機會佢咁樣啦。咁啊3號嘅凝聚美麗啦。最後一選啊，咁就揀翻隻泥地未輸過㗎啦，今季1號嘅遙遙日上啦。咁啊最近一場咧就喺即係谷草嘅賽事 Wellbeaten 嘅，咁但係前一場嗰個泥地咧，雖然步速就唔係好快，但係每段時間好快㗎，大家鬥 dash 之下咧，佢都叫跑贏雷神太保咁多起啦。咁啊入到直路嘅時候咧，咁同嗰隻機械騎士咧話好似兩個形態咁嘅，嗰隻遙遙日上咧擺正囊帶250先發力，咁啊你哋嗰啲咁多起咪食塵咯，跟住我上就最多 pace 嘅啫。咁但係嗰陣時遙遙日上咧仲係幾 fit 嘅，即係一隻相當之鋭嘅馬咯。咁啊連泥地都克服到啦，咁都叫做掟甩晒後面啲馬嚟贏嘅，咁都輕鬆嘅。其實呢場馬佢唔係點樣用力。咁啊今次賽前鄭俊偉就繼續安排都係例牌一啲功夫啦，2個半禮拜跳翻2課啦，慢少少時間都 OK 啦，因為隻馬都即係喺季初搏咗2場啊咁樣，我就即唔逼佢都 OK 嘅，始終都係個鋭嘅狀態。咁就升咗16磅喎，反而回一回咧對佢個體重都有翻咁啲幫助啦，係個135磅啫，依度少少即係扣咗佢分，所以咧擺喺即係第4選作為配腳咧，好似就妥當啲，都係啲 pace 馬嚟嘅啫。好啦，咁就講到嚟呢度，重複翻心水先啦。揀咗第4場啊，12號嘅起舞飛飛，10號金多喜，3號凝聚美麗，1號遙遙日上。多謝大家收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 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講晒今次11場嘅賽事嘅，咁我哋陣間再見，拜拜。